如果想有啟德運動員訂場跑步嘅話呢，咁首先你要申請成為呢個會員嘅，咁佢個費用亦都係全免嘅。咁有關嗰啲會員福利呢，麻煩你參考翻呢一個網頁。咁去到啟德園嘅首頁呢，喺右上方呢就撳呢個登入或者建立呢個賬戶嘅。由於我之前已經註冊過啦，咁瀏覽器呢有我資料嘅，咁大家可以唔理嘅。咁喺畫面嘅右下方呢，就撳一下呢個立即建立賬戶。咁入到去咧就填翻你嘅郵件同埋其他嘅所有嘅個人資料咧就得噶啦。咁我建議你填翻真正嘅資料，因為有機會咧你入場嗰陣時咧要核對翻嘅。咁尤其是咧你填嘅居住地點要係香港啊，否則嘅話咧你會答更多嘅問題嘅。咁剔咗同意之後咧，其他兩個咧你就唔使再剔噶啦。咁驗證咗個郵件之後，即就完成呢個申請手續噶啦。咁你完成咗註冊之後呢，咁咧去翻呢個畫面就剔入呢個登入，咁填翻你註冊嘅郵件同埋你嘅密碼就可以噶啦。咁你揀翻喺上面嘅第二項呢個體育設施同埋呢個社區活動，咁佢再剔呢個預訂就可以噶啦。咁你掃落去畫面下邊呢，就選擇剔入呢個跑步。去到下一個畫面呢，喺右邊呢，咁就剔呢個立即預訂。咁去睇嗰個圖咧，就做一個基本驗證啦，咁啊證明你唔係呢個機械人。咁你未來10日都可以揀任何場次嘅，咁每個場咧就300位嘅，咁所以咧係近日嘅日子咧係未必有位嘅。揀翻較後嘅時間一點咧，咁有位嘅機會亦都比較大嘅。時段就有3個啦，由早上7點到10點，同埋下午嘅12點到3點，呢個時段係免費嘅。而由晚上嘅17點到22點30分呢，咁就每次就要收18蚊嘅。咁可以取消之前嘅選擇，可以再揀過嘅。咁記得呢，要10分鐘之內咧就完成呢個訂場嘅程序。到下一頁呢，就核對你嘅訂場資料嘅。會員咧就可以訂自己嘅啫，咁啊同埋第一次咧需要留呢個緊急聯絡人嘅資料嘅。咁留意最下嘅地方呢，呢個條款及細則咧，咁你要翻閱過咧先可以俾你去下一步嘅。咁最後 click 呢個付款咧就完成咗成個程序噶啦。咁啊入到嚟呢個位咧，咁其實咧你呢個就入門口啦。咁我哋就 zoom 過去啊，大仔呢個位啦。你就登記，咁你登記咗咧，你就會 show 翻個二維碼俾佢，但係你log in翻，你即係成為呢個我啟德呢個體育園嘅會員啦嚇，咁其實免費嘅啫，咁填翻啲資料就得噶啦。咁你就首先就要 book 場啦，咁啊 book 完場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嚟到呢度咧，而右手邊呢邊咧就可以登記咗先，喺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攞lock架密碼嘅，佢係 manual嘅，即係佢嗱第一件事佢就俾我lock架 number 你，佢成日手寫俾你，同埋俾個密碼你3位數字嘅，我 show 翻喺個圖下邊啦，咁佢就每次 reset 嘅，係啦，咁就唔係話全民咁樣，就係話永遠都係用嗰個密碼，下次密碼會唔同嘅。咁跟住咧就完呢個佢左手邊咧呢度就嗰個就入口啦。嗱，我再 show 嘛呢個位係啦，我唔行埋去啦。好，咁個入口就喺呢度入嚟啊。咁轉翻過嚟先，咁去翻類似方向咧，咁轉翻呢度先啊。咁啊轉翻類似方向咧就喺度啊，個更衣室，咁啊個水機就而家度執唔。好啊，男廁同女廁都隔得幾遠啊！一個就2個走廊嘅盡頭，係啦，咁入邊唔俾拍啊！嗱，呢個走廊嘅盡頭就男洗手間啊，女洗手間喺另一個盡頭嘅。咁其實佢睇男洗手間都有飲水機嘅，咁啊隱蔽下個位係啦，咁佢都有杯嘅，係啦，咁啊一定有容器好啲啦，環保啲啦，係啦，咁響深個都有水嘅，咁即係我統計過都有5部飲水機嘅。好，中午就比較少人啊，呢個就係運動場啦。咁啊，究竟係咪有老鼠咧？咁啊，聽翻先講咧，就話因為附近有個地盤啦，所以難免有老鼠嘅，都係一定走過嚟噶啦嚇。咁啊，望到上邊啦。咁啊，佢哋話個場好好跑，有啲人專登真係嚟跑。好嗱，亦都可以介紹一下啦。喺呢個運動場看台兩邊咧，嗱我就唔逐個影啦，都其實係有飲水機嘅。咁其實都容易揾嘅，唔係話咩，即係攞個樽嚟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望翻個看台呢邊先。咁呢度似乎係啲比賽嘅起點啦，你見到埋邊。係啦，咁我 zoom 多少少啦嚇，係啦，咁可能佢準備有啲比賽咁啊，咁啊，跟住而家喺對面嘅呢個位睇晒所有嘢，咁而家望下呢個啦，其實咧就換跑徑，即係跑徑應該就裏面8條線或者9條線啦嚇，外邊呢個咧就係如果你會散步啊或者行路咧，我哋規矩嘅通常就會係
右手邊呢邊個大嗰個位置啊，就唔好喺個我哋就唔會喺中間阻住人嚟跑嘅。當然越快嘅就越埋嘅，係啦。你當4分披嗰啲就可能最埋啦，8、9分披就可能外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係啦，有分嘅。緩跑通常我就跑外線嘅，如果 interval 咧即係間歇跑咧，我就會操可能第2條線啦，我都未到最快嗰個。咁啊，場嘅另一邊咧有洗手間，不過話暫停使用嘅。就最重點啊！呢個位啊，嗱，我唔行過去，嗱 zoom 過去啫。好啦，呢個有飲水機喺對面場，咁啊都可以中間隨時飲水啦，係。個運動場嘅另一邊就咁啦，轉過嚟，係咯，你見到啲人跑啊。好啦，而家2點55分啦嚇，咁仲有5分鐘就完場啦。咁啊，即係其實就3點鐘就完嘅。咁但係好似而家都冇工作人員提你啊，或者應該有個鐘嘅，應該係，可能我就冇發現，但係嗰啲望極都冇嚇，應該遲啲會有嘅。咁即係我深水埗運動場嗰啲通常都有噶嘛。咁所以而家就係啦，咁就嚟夠鐘。咁你見到都有啲人仲跑緊嘅。咁但係3點鐘佢一定會封場，我估3點鐘佢應該會有工作人員入嚟就提你走噶啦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因為佢要休場要整理啊嗰啲啊，睇我12點前嚟到望喺門口望到就係咁咯。好，咁我哋自律啲啦，咁啊早幾分鐘走啦。好啦，咁啊跑完啦，咁啊玩足3個鐘啊，真係12點開始就可以去到3點嘅。咁啊中間佢都冇咩流場，佢其實你3點後都係沖涼得嘅，但係35分開始就有啲工作人員入嚟就 check，佢就好似我等我講啦，佢都 reset 啲密碼。咁我覺得條路係好跑嘅，咁比一般呢個運動場好跑可能新啦嚇。咁但係咧就係聽翻啲師兄講咧，就對更衣室有啲設施佢又唔滿意，好似鎖啊，佢密碼鎖唔可以加自己嘅鎖啦。咁啊，佢哋覺得好容易聽聲就會爆到啦，同埋覺得政府都始終係會受到餘壓力，係會改嘅呢種鎖，就係話比較外行少少啦。咁第二樣嘢就唔知係咪我隻錶嘅問題，我覺得如果跑 interval 逐個圈後拋時咧，咁啊好似個 GPS 就好似有啲問題嘅個 GPS 就係啦。如果跑翻慢跑，即係話或者可能 tempo run 啊嗰啲咧就好似穩定翻啲啦，咁啊可能我都唔知佢係400一個圈定500一個圈，真係睇你信標可能都未必係準咯。咁可能我覺得 GPX 個干擾我自己望到都比較大嘅，咁我翻去可能問翻嘉明點整，點樣去 set 翻佢咯嚇。咁呢度就出翻嚟啦，咁啊其實就附近都好多嘢食嘅，咁啊呢個位置啦嚇，咁啊隔離就零售館啦嚇，咁啊我諗啲朋友都嚟過，我就唔特別講太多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